其實呢個袋咧，我覺得佢有一個幾好嘅位咧。當我一見到咧呢個袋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係佢啦。佢係一個花嚟嘅，即係咧有啲毛咧，佢會戴到你嘅頭好大咁樣，但係呢頂帽係唔會嘅。呢兩件睡衣我買咗 total 買咗3盒咯，即係 total 6支。粉色調我覺得幾靚，之前我係用緊偏紫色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loe。咁最近咧我就去咗轉韓國啦，咁所以咧今集就係一個韓國戰利品分享嚟嘅。我就會分享7樣啦，我覺得買得最好嘅嘢啦，然後就會分享一啲我覺得幾好用嘅化妝品。有啲咧就係今次新買嘅，有啲咧就係之前用落嘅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就快啲開始啦！第一樣我要介紹嘅咧，就係我覺得今轉旅行買得最好嘅嘢啦，就係兩個袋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都係出自於同一個品牌啦，就叫做 Feria 嘅一個品牌嚟嘅，就係呢個。咁佢咧就係位於延南洞嗰邊啦。咁佢附近咧就有一間叫做 Oats Coffee 嘅一間好出名飲維也納咖啡嘅一間咖啡店啦。出咗門口之後咧，然後轉個彎道行翻去弘大嗰邊咧，咁你就會經過呢一間店㗎啦。而家事不宜遲，俾大家睇第一個袋先。嘟嘟。咁其實呢個袋咧，我覺得佢有一個幾好嘅位咧，係因為佢都係個鈕啦。即係因為咧好多袋，我覺得韓國好多袋咧有陣時係冇鈕啊，冇拉鏈嘅。我覺得就有嗰種冇咁安全嘅感覺。咁雖然我第二個袋咧，佢都係一個淨係得磁石貼嘅袋嚟嘅。咁我講咗呢個先，俾大家睇下，佢係咁樣。呢個袋咧，其實佢都有2層可以放啦。佢唔算係一個廢包咯。我覺得佢都可以裝到好多嘢。咁佢入邊嘅設計咧，就仲有一個拉鏈嘅暗格。放完之後咧，都仲有咁多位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嘅容量都幾大下。幾好嘅位咧，就係佢仲配咗一個可以斜孭嘅帶咯。因為有陣時候你手抽唔方便咧，咁咧佢就可以側孭同斜孭都得，我覺得係唔錯。即係如果你放得太多嘢嘅話咧，佢呢度咧仲可以拋開呢兩個鈕啦，咁你就可以再放啲再闊少少，即係可能再闊少少嘅嘢。第一個袋完咗之後咧，我就介紹第二個袋。呢個袋咧係我比上一個袋更中意。呢個係一個麂皮嘅袋嚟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同埋佢嘅質感真係好靚。咁其實我睇呢個袋之前，我就睇呢個袋啦。咁我就覺得呢個袋都唔錯，我幾想買喎。咁但係咧，當我一見到咧呢個袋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係佢啦。咁呢個袋咧，我覺得佢呢個叮叮當當咧，佢已經係為呢個袋咧，因為呢個袋我覺得係偏向簡約啲，佢為呢個袋增添咗多一樣嘢啦，即係好似多咗一個線條，我覺得係成件事又好睇咗咁樣，即係有更加有質感嘅感覺。然後呢度咧就有一個磁石扣啦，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個暗格，跟住呢度就係個拉鏈暗格。跟住然後咧中間咧就仲有一個位可以放少少薄啲嘅嘢，所以我覺得呢個袋真係好值得買㗎。咁同埋咧，我要講呢個袋咧，點解我不停話好好啊，好正啊？跟住然後我又覺得心目中我覺得佢性價比係真係 No.1 咧，係因為咧呢個袋係 Winter Season 嘅袋啦，咁所以我去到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轉季，所以咧佢就有6折嘅優惠啦，咁變成咗兌翻港紙咧。嗰陣時候就係600幾蚊，600中600尾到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袋真係好值得買。咁呢個品牌咧都係一個小眾品牌嚟嘅。咁佢網頁咧你可以見到，佢大多數咧就係袋啦，跟住就係有啲卡片套啦，同埋有啲吊飾嘅，即係手袋嘅吊飾。我覺得佢啲風格咧偏向女性啲啊，或者係即係有啲女人味嗰啲啊，同埋就係有啲好似斯文啲嘅款式嚟嘅。但係咧，我見到佢大多數咧都係牛皮嚟嘅，咁然後有一啲咧就係羊皮啦，然後有啲係麂皮袋嚟嘅，同埋佢除咗一啲深啡色同黑色之外咧，咁我見到佢其他網頁嘅其他袋同埋你當時候嗰間鋪頭嘅其他袋咧，都係偏向
粉色少少，即係有淺藍色啦、淺粉紅啦，仲有淺黃色咁樣。雖然我而家咧已經講完呢兩個袋啦，但係喺嗰度咧我仲多咗一樣嘢啊，就係俾大家睇，噔噔噔，知唔知咩嚟嘅咧？呢個咧係一個掛飾掛袋嘅掛飾，噔噔，佢真係好靚喎，係一個花嚟嘅。咁咧點解我會有呢個小吊飾咧？其實因為咧當時候我俾緊錢嘅時候啦，咁有一個應該係老闆或者係我唔知設計師，咁咧佢就咁啱行過咧，就見到我拍嘢喎，咁就指住我機咁樣其實我都唔好知講咩，但係我就有講話即係我因為我拍 YouTube， 所以我拍緊嘢啦。跟住佢就話類似送一個吊飾可以俾你揀嘅，你想要邊個啊？跟住我就揀咗呢個咯。佢有唔同嘅顏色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款式顏色可以揀嘅。咁我最終咧就揀咗呢個藍色配呢個粉紅色啦，我覺得都係好靚。呢個咧，我覺得無論係襯我呢個袋啦，定係襯呢個袋咧，我覺得都係襯到嘅，所以我最終咧就揀咗呢個花花。咁然後下一樣咧就係一件衫嚟嘅，就係我身上呢一件啦，呢牌子叫 Avengers 嘅呢件衫啦。然後呢個係一件假兩件嚟嘅，咁佢入邊咧呢一層咧就係一件薄薄地、透透地嘅掛頸背心啦。呢個薰衣草紫色我覺得係幾靚，所以我幾中意咯。同埋佢下低呢個位置咧，佢係有嗰種即係節奏抽地嘅感覺啦，佢會成個感覺係有啲收腰嘅感覺咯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咗咧，即係我今次去韓國旅行啦，我發現咗佢好多衫咧都係做咗呢啲抽地嘅感覺，令到條腰係收啲嘅咯。重點係你着嘅時候要整翻少少皺摺出嚟啦，同埋佢有嗰種即係有種 layers 嘅感覺咧，即係自帶 layers 嘅感覺，我就覺得好正咯，即係唔使再諗點樣襯咧，點樣襯咧，同埋佢嘅質料我覺得係 OK 嘅，咁所以就整體唔錯。咁到下一樣啦，然後下一樣係一頂帽嚟嘅，就係喺聖水洞 Gentle Monster 嘅旗下店嘅 Artisu嘅一間賣帽嘅地方買嘅。我覺得佢入邊咧其實好多帽咧都幾靚嘅。我嗰陣時候我呢頂咧係一頂線帽啦，就係呢頂帽啦。呢個咧唔係一頂冷帽嚟嘅，佢係一頂線帽嚟，真係好靚啊！咁呢個價錢咧就係86,000 won 嘅。嗰陣時候咧，我就喺呢頂帽啦，同埋一頂 cap 帽咧，我就猶豫咗一段時間啦，因為嗰頂 cap 帽就係粉紅色嘅。我之前都買過一頂冷帽嘅，但係我覺得冇呢頂戴得咁好睇。但係雖然我就唔知道我而家呢咁樣襯唔襯個帽啦，但係我戴俾大家睇先。呢頂帽咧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個配色啦，同佢個形狀。即係咧有啲帽咧，佢會戴到你個頭好大咁樣，但係呢頂帽係唔會啊，好靚咯，超中意。然後咧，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兩件睡衣，我覺得真係好靚咯。即係呢個咧，我覺得係好係我嘅 style 咯。同埋呢個，因為佢呢個碎花同埋呢個淺黃色，呢個淡黃色咁樣，我覺得係幾靚。呢個紫色我又好中意，我發現我真係好中意紫色嘅嘢。好啦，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開咗呢個先啦。咁我就開咗呢個先，짜잔！佢個質地咧係紗嘅質地嚟嘅，一陣間嗰件咧就係一件長袖嚟，呢件就係一件短袖啦，就係拼出嚟嘅感覺係咁，應該都會幾舒服。仲有條褲，呢件我記得嗰陣時候咧，好似係已經係冇細碼，定係好似呢個係2號咯，佢有分2號，好似係另一件係 XL 咯，因為佢真係冇晒細 size， 咁所以我就買咗。但係我又覺得即係睡衣大啲都冇所謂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到下一件先，另一件咧就係
都係長袖嚟嘅。咁我咧嗰陣時候，因為佢有 fitting room 啦，咁我有試過嘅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其實佢個手就係有啲大件嘅。但我見到佢即係啲店員啦、職員啦，都係比較大啦，佢哋就接咗個袖，所以一陣間咧就接咗個袖試下俾大家睇下。我嗰陣時咧，我都係其實有覺得佢有少少大件喎，但係我見到佢個色咧又好襯我咯，所以我就買咗呢件長褲。呢一間店咧，其實係喺韓國有好多分店啦。咁我就喺首爾林附近嘅嗰間度買嘅，嗰間應該係好似有3層樓啊，所以都係應該係最大間、偏大間嘅一間嚟嘅。然後最後一樣我覺得買得好嘅嘢咧，就係呢個太陽眼鏡。呢個係一個鴨屎綠色嘅。靚唔靚啊？因為之前咧我有一副太陽眼鏡嘅，但係咧佢就係偏大嗰啲嘅，即係佢嗰個成個鏡係偏大嗰啲。呢個就偏扁少少嘅，我覺得係有嗰種型格 feel。咁而家我就已經講完，我覺得今次旅行買得最好嘅7樣嘢啦，咁就分享少少化妝品俾大家啦。首先我要分享嘅就係呢個眼睫毛液啦。我之前咧係單買嘅，單買呢支啦。但係因為佢最近嗰陣時候 Olive Young 去做緊 1+1 嘅優惠啦，咁所以就買咗呢個啦。我買咗 total 買咗3盒咯，即係 total 6支，俾大家睇下佢嗰個數係點，好幼細咯。同埋佢好根分明咯，即係搽完之後，我覺得即係所以我用咗幾年啊，都係用呢個。即係同埋咧，佢就算有陣時候，即係我喺飛機上高瞓覺咧，佢都係唔會甩色咯，即係佢唔會有少少沉澱咗一啲黑色喺度，唔會咯。所以我覺得係幾好用。而我用緊嗰支咧係01號，就係黑色嚟嘅。咁我記得咧，佢眼睫毛咧一個係大支啲，一個細支啲嘅。呢個就係細支啲，係纖長少少嘅眼睫毛，另一個係好似係濃密啲，即係佢個唔同 function。所以就係呢個，俾大家記住呢個。咁下一樣咧就係呢個眼影。咁我之前咧其實係有用開呢個 Holika 嘅牌子啦。我之前咧就係用緊呢隻 Moony 嘅，呢個係 Almost Grapes。我覺得呢隻粉係偏粉少少嘅色，粉色調我覺得幾靚。之前我係用緊偏紫色調，咁我再買多咗一啲單色係做 base 嘅一個眼影啦。咁就係我之前咧就用開呢隻，跟住然後咧今次就買咗。其實呢兩隻色都好似樣。咁我咧就覺得呢隻眼影咧，佢係幾顯色嘅，所以我係幾中意呢隻眼影。我都用咗都一段時間，因為我係嗰種即係我如果用得覺得好用嘅話，我就會一直用落去，真係唔會成日轉嘅嗰種人。然後下一樣咧，我要講嘅咧就係呢支 Bia 嘅眼線筆啦，我都成日用，我覺得都係幾好用嘅呢支。佢個頭就係咁，但係呢支咧就係我之前用開，我就今次冇買到。點解我講呢個牌子咧？係因為我今次咧就買咗佢之前最近新出嘅一個胭脂啦。咁呢隻胭脂咧，我覺得OK 嘅。佢嘅即係佢個出色咧，即係顏色顯色度咧，佢唔係話真係好高，但係都有嘅。即係你疊加多幾層都係 OK。同埋佢入邊咧自帶咗一個泡泡嘅。即係呢個除咗顏色啦，佢入邊自帶咗一個泡泡咧，係一個直膠泡嚟。因為我今次我除咗呢個 Bia 嘅胭脂之外咧，我仲買咗另一個啦。呢兩個都係偏向膏狀少少嘅，就係呢個牌子。呢個咧，我覺得佢隻顏色係幾靚，但係就佢個壞處咧就係，即係本身你個粉底都搽得幾好啦，跟住個底都打得 OK 嘅。咁但係搽完呢個之後咧，佢就有少少卡住咗喺個粉底嗰度，所以我用咗一兩次之後我就冇用到。即係今日我呢個妝咧，呢個
胭脂咧，我都係用Bia 嘅呢隻嘅。咁以前咧我就係用開粉狀嘅，咁今次咧我就試下用個膏狀嚟睇下。然之後咧我就買咗呢支 Too Cool for School 嘅呢支畫臥蠶嘅筆啦。咁平時我係好似用開01號，但係今次咧我就試咗11號呢支11號，因為咧01號色咧，我覺得佢個香檳色咧我覺得我都係中意呢隻，我覺得會自然少少。最後咧我就要講都係 Too Cool for School 嗰度買嘅，佢呢個都係最近新出嘅一個產品啦。咁佢咧就係畫喺下眼線嗰度嘅，呢個位啦，令到佢深色啲嘅。我就買咗呢兩隻色啦，我就首先搽咗02號嗰隻色先，然之後咧用呢個頭啦，用呢個頭 blend 開咗之後咧，我就用咗12號呢隻色，令到佢疊加深色少少，所以我覺得成件事會靚啲。咁最後咧，我就要講係呢兩個同一個牌子嚟嘅唔同款嘅假眼睫毛啦。咁平時咧，我從來都冇用過假眼睫毛啦，所以我都係第一次買，我仲未試啦。因為我無論係面膠呢隻面膠嘅，無論係面膠又好啦，定係要自己搽膠水嗰啲咧，我都係冇試過嘅，所以我又唔夠膽，暫時仲未夠膽去試，因為我唔係好識黐。咁可能我再上網睇多少少片咁樣學多幾次，跟住我就可以試下。好啦，咁我呢條韓國紀念品分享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睇我啲片，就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如果對我嘅日常生活同埋想知道我旅行影咗啲咩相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 IG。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